呢架 ARV001，咁我哋零件喺晒度啦，咁啊組裝，先組裝係兩個轆，我哋有兩款轆嘅，一個大一個細，一個細啲，一個大啲，細嘅喺前邊，大嘅喺後邊。好啦，我哋先裝先。跟住裝前邊，個胎係直膠嘅胎嚟嘅，咁就好襟用噶啦。咁 OK，咁呢個車本身亦都有嗰啲懸掛啦，有懸掛，四邊都有嘅，邊都有。同埋嗰個車亦都有轉向唐太，可以令到佢轉。咁咧，我哋都可以趁而家睇埋呢度。如果想拆嗰個車頭蓋，只要將盞燈甩到出嚟。出嚟，你就會見到啦。咁裏邊會見到頭先見嘅動作啦，個透明嘅 gearbox 會講晒成個轉向啦。另外有嗰啲油門啊、煞掣啊嘅粒子，全部都係有彈性嘅。OK， 咁我哋裝翻上去先。插翻好，咁呢度側邊仲有個倒後鏡撥上嚟，咁就得啦。另外座椅係可以由下邊嗰度褪前褪後，就你唔同嘅 figure 嘅 size。OK， 咁另外咧，呢度望一望先，陣間我哋會用得到。呢個就係個電池門，係我哋嘅車嘅車燈嗰度，用兩粒嘅 AG13或者LR44。咁因為陣間燈會擺翻喺上邊㗎啦，同埋側邊就係個燈掣。最後我哋先至示範呢一樣嘢。咁陣嗰個張凳放翻上去先啦，就擺翻上去。另外一個 detail 就係 highlight 係我哋嘅背脊嘅呢個引擎啦，就非常之 fine 嘅。趁而家講埋個底啦，見到有個透明嘅 gearbox。咁而家咧呢個我哋特登做到嗰個車行嘅時候，格格格格聲嘅，有啲聲響。咁呢個仲有個掣，褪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做到好似遙控車嘅差速嘅，即係真正嘅轉向嘅時候，你而家呢邊撥呢邊，呢邊就轉呢度。你唔想要嘅就溝翻落去，咁就等於你平時喐嘅時候係呢樣嘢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裝嗰支槍啦，上面個架啦，呢個係就咁插上去。咁支槍裝上去之前咧，我哋都講講，我哋會有單柄或者雙手柄嘅。雙手柄係擺喺車頂嘅支槍用，但係呢支槍亦都可以單丁俾啲普通嘅 figure 去用。咁只有一個柄插落去啦。另外你可以配呢一個，就唔配彈鏈嘅，就咁揸住簡單啲，或者搣開呢個插彈鏈。而彈鏈咧，咁你就加埋個彈鼓。你就可以駁落去，俾啲 figure 嘅背脊，你可以插住嚟用。
呢個睇你哋自己去玩就可以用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擺翻上車先。呢個我哋而家因為擺車頂咧，我哋就要換翻雙柄呢個。OK，咁就將呢支槍好簡單套落去，上下左右冇問題。咁另外就我哋都會送埋一個開槍嗰個效果鍵，咁插喺前面就 OK 㗎啦。咁咧側邊頭先講啦，呢個彈鼓我哋就掹翻出嚟先，掹翻過嚟。我哋將嗰條彈鏈插翻落去啦。咁另外呢個彈鼓側邊仲有個配件，就可以插嗰個鏈嘅。咁我哋就將佢插喺度，將呢個插喺度。咁點樣擺上去啊？我哋有兩個天線嘅。咁如果你可以唔插呢嚿嘢咧，就咧兩個天線就咁可以夾入個車度咯。你可以咁用啦，嗰邊我都可以夾落去啦。佢好多唔同嘅位置都可以夾嘅。咁我哋通常都會係夾喺呢邊嘅，大家夾喺嗰邊。而呢個咧，我哋如果想將個彈鼓整落個車度咧，將呢個掹出嚟，將呢個直接插翻落呢度就可以啦。好，咁就得啦。咁呢架車可以坐3個人啦，上邊一個，下邊有2個。留咗呢個仲有一個武器嘅夾，佢可以較大較細，配合翻 Acid Rain 嗰啲武器，咁係插喺呢度。咁你可以落嗰啲重機槍啊，或者 Sniper 槍就可以夾喺呢度咯。